第5條啦，咁啊佢就溝咗兩樣嘢嘅。第一樣咧就係25 cm cube 嘅0.5m lead to nitrate solution， 我哋先寫翻佢嘅 formula 出嚟啦，就係 PB 嘅 nitrate。咁啊 solution 嘅關係用水，所以係 AQ 嚟嘅。咁啊而家同另外一隻就50 cm cube 咧嘅呢個1m 嘅 sodium chloride 嘅 solution， 咁我哋照寫翻佢出嚟啦。咁啊應該係 NaCl 嚟嘅。好啦，咁啊當你溝嘅時候咧，首先你要諗一諗佢要做咩嘅 reaction。咁題目好好啦，咁啊提咗你啦，佢就話啦，原來會 form insoluble lead to chloride， 我麻都知老實講。咁啊所以咧我哋睇翻清楚啦，呢個 lead to nitrate 咧佢會提供咧個 PB2+ 出嚟啦。咁啊一嚿嘅 lead to nitrate 嘅 solution 就係一嚿嘅 PB2+ 啦，咁樣講啦。NaCl 嘅 solution 一嚿咧就會有一嚿嘅 Cl- 嘅 solution 啦。即係其實如果你講得好啲咧，就應該用 mole 嚟去做嗰個嘅即係解釋嘅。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睇睇成個 reaction 係點嘅先。咁啊就係 PB2+ 啦。咁而家咧本身用緊水嘅，同埋 chloride 本身都用緊水嘅，但係佢哋遇埋一齊嘅時候咧，就會 form 一個 insoluble 嘅 PbCl2、insoluble 嘅 precipitate。咁所以咧一 form insoluble 嘅 precipitate 嘅時候咧，入邊嘅 PB2+ 嘅濃度、Cl- 嘅濃度各自都會降低，因為你用走咗去 form 個 solid 唔溶水嘅 precipitate 啊嘛。好啦，呢條題目嘅嗰個玩法係點咩咧？佢就問你啊，而家去到最尾溝完之後啦，你 Cl- 會用走咗，我知啊，濃度會下降咗，我都知啊。咁個問題係佢下降到去到幾多咧 ？OK， 佢就問緊你成個 reaction mixture 入邊個 chloride 嘅濃度去到最尾係幾多啦？咁呢個題目咧，其實佢嗰個出發咧都提咗大家少少嘅，就係你望下個4個 option A、B、C、D 都 chloride 係有正嘅。咁如果正常嘅考慮嘅情況之下，判定嘅情況之下，大家要諗就係咩咧？我兩者溝埋一齊，我唔知道邊個係 limiting reaction 嘅，有機會 PB2+ 用晒，咁咪歸零咯；有機會 Cl- 用晒，咁佢咪歸零咯。所以理論上我係唔知邊個會用正，邊個用唔晒。咁但係呢條題目就好好啦，佢就提咗你 A、B、C、D 4個 option 都係指示咧 Cl- 有用正嘅，所以唔使講嘢㗎啦。即係當然你計到係最好啦，但係你計唔到都唔緊要嘅。阿 PB2+ 咧呢個係一定係用得晒 limiting reaction， 咁所以阿 Cl- 先會係 excess 啊，get 唔 get 我講咩 ？OK， 好啦。個重點就係我哋而家會知道 Cl- 本身同埋用咗有幾多，咁我就知道咧佢用剩低有幾多 Cl- OK， 咁不過咁解呢個題目佢問濃度 concentration， 所以我哋揾兩樣嘅 data 啦。一個咧就係mole of 個 Cl-， 當你係做完個 reaction 之後有幾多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個成個 reaction mixture 嘅 total volume 啦。呢個簡單啲嘅，你25溝50啊嘛，所以 total volume 下個任務完成咗啦，就係 75.00 cm cube 啦。我諗呢個相對上簡單，係咪？咁啊，然後去到最尾上面個 mole of Cl- 啫，所以你要睇一睇啦。嗱 lead to iron 咧本身個濃度個 mole 數幾多先？呢度可以話到俾你知嘅。咁啊25除1000乘埋0.5啦，咁啊所以佢個 mole 數就係0.0125 mole 嘅。OK， 嗱因為佢係 limiting reaction， 佢一定用得晒嘅，所以佢乘以咧就係阿 chloride 需要用幾多啦。OK， 嗱首先阿 chloride 而家我哋揾一揾佢用咗幾多先，就係佢嘅乘以啦。所以咧佢就係會用走咗0.02 mole 嘅。OK， 佢一定係用走咗0.02 mole 噶。嗱我哋揾一揾本身 chloride 有幾多先 ？sodium chloride 咧就係50除1000乘1啦，呢個就係佢 sodium chloride 嘅濃度 NaCl。咁啊 NaCl 同 Cl- 嘅濃度等份㗎嘛，因為一個 NaCl 攜帶一個 Cl- 俾佢啦，所以呢個咧就係本來咧阿 Cl- 嘅濃度啦，就係mole 數啦0.05 mole 嘅。咁你睇到喎，佢本身咁多，佢要用走係0.05啦，咁所以小學都識啦，直式跟住咧減走去0.05減咗0.025，哇輕鬆0.02 mole 係咪？咁上面又揾到啦喎，你而家望一望阿 mole of Cl- react 完之後剩翻得幾多咧？0.025啦。冇啦，咁所以去到最尾除翻呢個 total volume 75除1000，哎呀撳錯計，撳錯掣，咁所以咧就係0.333啦，咁所以個答案咧應該會係 A 嚟噶。